咁乜撚啫？轉咗啦！超過200個即係候選人啊，代表呢個嘅人民力量咧，可以呢個參選。轉咗咩啊？為民更加要將旗幟鮮明，追擊民主黨都話即係冇可能追擊晒所有嘅人㗎嘛。唔係話假設我60個人去選，60個人我都係啄住你民主黨民協嚟。你咁樣諗啫？都話唔係㗎，我哋呢度計個得失㗎嘛。轉咗啦！我哋頭號要打擊嘅對手一定係民建聯同工聯會。你咁樣諗啫？激進派喺面對梁振英呢個強敵，係必須要整合同埋要團結嘅。都話社民連嘅候選人唔係我哋要打擊嘅對象。轉咗啦！喺九龍東嘅選舉裏邊，我哋一定當佢係一個要打低嘅對手。但係社民連嘅陶君行，我哋係絕對冇可能同佢有任何嘅互動。如果你陶君行去參選嘅話，我一定要你冇好下場。喂，你講咩啊？你個冚家鏟！右轉就你成個節目都係Jingle噶咯FM 102.8民間電台。咁